就係我自己用 LEGO 整嘅迪士尼啦。迪士尼。嗱，由出面講起啦，好。咁咧，首先呢個係巴士站啦。呢個係嗰個國旗。咁呢度就係個警察。保安員。係。咁佢就會睇住啲人會唔會偷唔買飛入去嘅，咁就好似咁啦。程序就係咁嘅，你要喺度撳你想要幾多張飛，跟住你俾咗錢，跟住再拉啲飛出嚟喺下面攞翻，跟住就可以入去㗎啦。OK，下一個。跟住咧，下一個就係呢度有保安員喺度行嚟行去啦。呢個保安員 OK。呢個係勁啲嘅，呢個弱啲咯，成日都好玩啦。咁咧講第一個遊樂設施講咗銀行先。呢度係個閉路電視，呢個係一個小小銀行。你入去之後咧，你就撳密碼，跟住你自己可以攞錢。跟住咧，呢個係一個好細嘅，會搖嚟搖去咁樣咯。即係行樓梯上去，然後就坐得上去。係，跟住就搖嚟搖去啦。即係整個人坐喺呢度，係咪？然後就搖嚟搖去。做乜整啊？好啦，下一個啦。下一個就係過山車啦，呢個係高點嚟嘅。哦，原來你由呢邊。呢條係路軌嚟㗎。係啊，嗱，你想唔想證實真係行到先？是但擺個人上去啦。哦，呢個係車嚟嘅。跟住鬆開先，跟住撳個掣，都撳咗。我撳咗。哦，呢架車。哦，最高點，衝落去過山車。好 ，next 啦，唔該。跟住咧，呢就係講呢個啦。呢個就係會搖嚟搖去嘅。點樣搖？坐喺度嘅，有人坐上去嘅。調轉咗。唔緊要啦。我好快你快。呢邊喺呢度。呢邊個角度啊？唔係啊，咁睇嘅。唔係啊，咁樣㗎。咁我就搖嚟搖去咯，咁樣搖嚟搖去。哦 ，OK。可唔可以睇正面啊？死咗！即係呢個嘢係你影唔到啊！即係呢個係凳嚟嘅。哎呀，你影住佢啦！呢張凳，然後佢就會兩邊中擺。有兩張凳嘅。原本想整一張嘅啫，但係既然諗到可以整兩張，咪整咯兩張。OK， 好啦，呢個係機動設施，搖嚟搖去咁樣啦。好啦，頭先你示範咗啦。跟住。好。到你啦。跟住呢個咧，呢個應該要最後喎，呢個精彩嘅。呢個就係你求其擺個人。佢係自動嘅。坐咗先係嘛？坐咗喺度先，呢個係激動遊戲。就首先咧。機動係。好啦，佢會自動感應嘅。自動感應。轉圈。越嚟越快，越嚟越快係咪？上下戳係咪 ？OK。好 ，next 就係呢個識喐嘅跳樓機。識喐嘅。擺個人坐咗先啦。喂！又要咁解啊？佢喐動到，後面嗰度拉上去，我拉，你坐好先。即係呢個係跳樓機。要慢慢上去，跟住落去你就要放手啦。放手。呢個跳樓機 OK。
next 呢個都係玩嘅，即係個細路要掉中呢兩個。其實咧呢個咧陷阱嚟嘅，佢呃你嘅特登。哦，攤位遊戲嚟嘅。咁呢兩個就係一啱嘅，你掉中跟住有嘢。有獎品係嘛？有嘢俾你咯。哦，攤位遊戲掉圈圈係咪？係啊。好啦，最後掟刀啊！最後呢嚿咩嚟㗎？呢個摩天輪兩個嘅啫。兩個座位嘅，兩個車廂。OK，呢個車廂加呢個車廂係咪？紅色加黃色。係啦，咁樣就轉嘅。OK，好。每個車廂都唔同。好，仲有最後呢個 theatre 係咪啊？有個劇場。唔係啊，呢個唔係最後啊，你聽埋我講嘢先啦。呢個咧就係熒光幕顯示啲廣告啦。呢個先係呢個係好嘢嚟嘅。一陣我過嚟呢邊啊。呢個係熒光幕，然後呢個呢個咩保安？呢個咧呢個咧係冇用嘅材料嚟整呢間細屋，裡面有部電腦。咁咧，佢哋如果咧嗱呢度係一個即係嗰個風車啦，小風車啦，跟住咧呢啲燈嚟，咁咧跟住咧呢個如果冇風嘅話咧，可以用太陽能嘅。哦，呢個風力發電嘅。呢個係太陽能。OK，好。你唔好整啊嗰啲嘢。唉，你快啲講埋呢個劇場啦。呢個唔係劇場啊。咁係咩啊？迪士尼城堡。迪士尼城堡，哦，城堡上面有人表演係咪啊？呢個係可以開嘅，呢個就係有得爬上去。後面咧就好普通嘅啫，後面真係冇乜嘢嘅。係。啊，咁咧？後面係搭棚嘅。咁咧？有人控制嘅喎，呢度有個控制 control 嘅喎。係啊，咁咧嗱，你咧，去撳掣。你咧？如果呢個係你，如果咧你撳呢嚿嘢咧，你就會彈咗上去啦，跟住就可以 control 呢個 room。咁想唔想試下真係着燈？好。睇下先，呢個你加咗個燈掣喺度。啱啱先整嘅咋，後先之前冇嘅。得。然後呢度就一排觀眾席啦，係咪？係。夜晚係最多㗎，夜晚係精彩啊嘛。好啦，唔該晒你，仲有冇補充？睇下先。呢個就係迪士尼機動樂園世界。嗱，我仲有補充，有咩補充？等一陣先，攞住。我停啦。唔係嗱，佢如果咧佢撳咗個掣咧，有一個掣咧，就係你跟住你撳咗個掣之後，佢會啲火發出嚟。哦，煙花係咪啊？嗰啲蛇嗰啲火花，嗰啲火花。係。OK，得，知道啦 ，thank you。拜。呢個就係火花啦，好，邊個創作㗎？就係呢位仁兄啦。我創作。Jaden Lee 啦，係咪？拜拜。拜拜。